中山買樓咧，最近好熱門嘅一個話題咧就係4.0住宅。咁你知唔知我身後呢個住宅咧喺好多年前就係已經按照4.0嘅一個豪宅標準嚟建設嘅咧？冇錯啦。咁我身後呢個單位咧就係中山市區東區旗杆新城板塊嘅鴻銳一品嘅。呢個小區咧係按照我哋4.0嘅一個規格去打造㗎。當時最高峰咧係賣到25,000一個方，咁而家咧單價12,000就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啦。咁睇下我哋小區嘅一個生活配套咧係相當方便嘅。小區咧就自帶有我哋嘅商業街，7門咧衣食住行相當方便。由呢度咧揸車去到我哋嘅富逸城Coco City 大型商圈只需要5分鐘嘅車程，門口咧就有巴士站，18蚊咧就可以搭車翻到我哋嘅深圳灣口岸。生活配套咧都係相當便利，包括去到我哋香港咧都係個零鐘嘅車程啦。咁而家咧就跟住我哋嘅鏡頭睇下呢個小區咧有啲咩配套啦。咁首先從呢個大門睇落去咧，就可以見到呢個小區嘅品質啦，同埋佢嘅規格咧係絕對唔一般唔簡單嘅。我哋呢個小區嘅門頭咧就有6米嘅一個抬高式，包括上到我哋嘅小區空中花園嘅設計都係相當之靚仔嘅，而且咧係成個中山唯一一個帶有我哋扶手電梯直接上翻到呢個園林睇下係咪相當之大氣咧？呢個門頭6米嘅闊度，11米嘅一個雲寬咁呢度咧入翻去就係我哋小區嘅一個園林去到有4000方嘅一個皇家園林會所俾到我哋業主入邊咧有我哋標準嘅恆溫泳池啦，同埋我哋健身房、瑜伽室、汗蒸館包括埋網球場籃球場，全部都有配套嘅。咁而家事不宜遲咧，就跟住我嘅鏡頭一齊上去小區睇睇。咁依家咧就嚟到我哋小區嘅園林啦。呢度咧係下沉式嘅一個會所設計啦。咁成個小區咧都係做咗空中花園嘅一個設計啦。咁我依家帶大家參觀下我哋呢個4000方嘅皇家式嘅會所啦。咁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室外嘅兒童池啦，同埋成人池啦，亦都係國家級嘅一個標準式嘅泳池啦。咁我哋睇到咧，成個小區嘅園林設計咧係做得相當之有層次感嘅。呢邊咧有2-3個鳥巢嘅一個造型啦，亦都係意喻咗我哋歸家嘅一個意思啦。咁就睇下呢邊咧就係一個室內嘅恆溫泳池，同樣亦都係做咗標準嘅一個國家級嘅泳池。咁成個會所咧佢嘅一個區域分佈咧係非常之齊全㗎。咁呢邊咧係泳池部分，咁呢度咧有我哋嘅健身房啦、瑜伽室啦、書吧啦、咖啡館啦，所以話成個區域係相當齊全㗎。咁依家帶大家參觀下我哋室內嘅一個功能區域啦。呢度咧都有俾到我哋業主休息嘅一個區域啦。咁入翻去咧就係我哋嘅健身房啦，同埋我哋嘅汗蒸館、瑜伽室。呢度部分咧就係我哋嘅業主公區嘅一個書吧，同埋我哋嘅咖啡館，平時可以攤頭喺呢度休息睇下書相當之寫意㗎。入邊咧就有我哋嘅更衣室啦，可以做埋我哋嘅汗蒸啦，同埋做瑜伽咧，所有嘅一個功能係非常之齊全嘅。咁呢度咧係做咗花咗300萬去打造㗎，包括埋我哋嘅健身房咧，全部嘅器材咧都係用咗進口嘅一個設計啦。咁我哋依家帶大家睇一睇，呢度咧就係我哋健身房嘅一個區域啦，睇睇入邊咧就係我哋嘅健身器材，亦都係相當之齊全㗎，用咗300萬重金打造嘅一個健身區域，睇睇。聽講咧一部跑步機咧都要超10萬進口嘅器材。咁我哋依家就帶大家咁參觀完我哋呢個4000方嘅皇家會所，咁而家帶大家上去睇下我哋嘅示範單位啊。咁而家上到嚟我哋示範單位啦，呢度咧係2部電梯4伙嘅人家嘅。咁首先入嚟咧就見到呢塊板上面寫住咧送全屋嘅一個家私同埋家電基本上咧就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啦，亦都係大牌子嚟嘅。咁依家咧單價係12,000蚊起咧就可以做到拎包入住㗎啦。呢度咧係另一戶118平方咧可以做到大3房一個設計。咁首先入嚟咧就見到我哋呢個大門咧都係做咗雙開嘅子母門啦，都係非常之大氣嘅。睇睇呢個單位咧係一個雲廳嘅設計啦，客廳開間咧有將近5米嘅一個闊度嘅，非常之闊落㗎。同埋呢間呢個樓層咧20樓嘅採光視野咧都係相當唔錯嘅，而且2棟樓之間嘅樓間距咧係相當 OK 嘅。樓下咧就小區嘅園林同埋呢個會所，呢邊咧仲可以睇到我哋嘅山景同埋城市景㗎。咁我哋而家見到嘅家私家電咧，到時就係拎包入住嘅一個標準啦。基本上咧帶2件衫就可以入住㗎，非常之方便。入邊係廚房嚟嘅，成間屋咧我覺得係非常之方正㗎。咁我哋現時咧價格咧就12,000蚊起，咁高樓層咧就13,000蚊有得揀部分嘅樓層咧都選擇比較多嘅。咁再睇下我哋2間休息區啦，其實依家呢個光線咧係相當光猛嘅，呢個採光下20樓嘅一個高度係非常之唔錯嘅。咁再講翻生活配套啦，5分鐘去翻我哋富逸城啦、Coco City 啦，生活配套
衣食住行係相當便利嘅。去翻我哋深圳灣羅湖口岸，亦都係1個鐘之內嘅車程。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帶翻個套廁啦所有見到都係交付標準。我哋呢邊咧睇翻出去嘅景觀咧，都係成個中山市區東區嘅一個城市景觀咧，都係比較開揚嘅。咁依家12,000蚊嘅單價，送家私家電，性價比我覺得係相當之高嘅，而且有呢啲品質。咁有興趣嘅朋友咧，評論區留言3個6，我發資料俾你睇睇。